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Jack，今日又翻嚟我哋熟悉嘅系列啦，就係我哋嘅 Minecraft 方塊教學之新手教學啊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到第7集，咁我哋今一集就嚟到羊毛啊。可以見到啊，我拍呢啲係好隨性啦，即係唔會跟住啊，因為我哋有拍過銅啦、鐵啦、黃金啦，但我哋冇拍到鑽石啊。鑽石就可能留翻下一集啦。咁我哋今一集就嚟先講下羊毛啊，因為羊毛咧其實係有好多種類啦、裝飾啦，甚至係你嘅生活啊。因為我哋知道，如果你要度過夜晚咧，我哋將時間到夜晚，我哋需要瞓覺嘅。瞓覺可以直接跳過黑夜啦，咁就可以減少夜味嘅刷新次數啦。OK， 咁可以見到啦，我哋面前有好多款顏色啊，白、灰，呢隻我都唔知叫咩色，睇下先。呢個係灰色，咁呢個係咩啊？淺灰色，好多顏色啊，咁我總共有16種啊。可以見到啦，染料都有16種啦，床有16種啦，羊毛嘅原材料有16種啦，甚至連旗都有16種嘅，冇錯，非常之多，可以整16種唔同嘅 style 啊，例如OK 畫啦，我哋知道畫咧係用羊毛整，要有羊毛加木棍啊，就可以整畫出嚟啦。咁織布機之所以要攞出嚟咧，係因為佢可以同旗發生關聯。我就攞啲嘢出嚟示範下啦。睇下先啊。而呢啲咁嘅織旗樣式咧，其實就即係你需要打地牢，需要打唔同嘅嘢或者係地獄堡壘咧，都有可能獲得啦。可以咁樣就可以整多支旗，唔同嘅旗出嚟。咁我覺得幾核突嘅，因為我唔知整咩旗啦。OK， 線啦，之所以同線有關咧，係因為睇下先。我只係得一條線，唔緊要。我哋4條線就可以合一個羊毛出嚟，即係同線咧係有即係間接性嘅關係啦。但係羊毛又唔可以分解成線嘅，咁就好奇特啦。咁前面你想跳過夜晚咧，我自己咧有陣時會選擇係打蜘蛛啦，攞線啊嘛，快啦，方便。跟住就係剪刀啊。之所以我哋會攞剪刀出嚟咧，當然同我哋嘅羊有關啦。點解係 BB 羊？去剪啦。咁我哋曾經喺第一集就展示過出嚟啦。OK， 而剪刀就係剪唔同顏色嘅羊毛啦。咁而我哋目前知道咧，最容易刷新嘅即係羊嘅顏色就分別係白色啦、灰色啊同埋黑色啦。咁以我哋目前所知咧，粉紅色嘅羊係會天然生成嘅，佢嘅機率同大家講數字應該唔會理解嘅，就係極之低啊！而我自己玩一個世界，好似玩500幾日就會遇到一隻啦，大概冇錯，都幾低機率下。OK， 以後咧其實就係我哋嘅好熟悉嘅嘢啦。咁跟住就係我哋嘅花可以分解成唔同嘅顏料啦。咁顏料之間咧係可以互相溝埋一齊嘅，即係例如睇下先啦。例如我攞白色加灰色就變成淺灰色啦。咁顏料之間可以混合啦，就同你現實中有啲似。咁跟住我哋要講特別少少嘅顏料咧，就係麥瓤啦、青金石呢一類嘅，佢哋都係染料嘅一種，都可以對羊啦進行染色，跟住剪落嚟咧又會變成呢啲一般嘅羊毛啦。咁我哋今一集咧其實都好快，因為對於羊咧就真係得咁多啦。
再講落去都無謂啊。OK，我哋今集咧就到呢度啦。如果各位觀眾朋友中意聽我講解啦、分享啦，同埋更加多嘅教學影片，記得訂閱、分享、點讚，多多支持我。最好撳埋隔離個鐘仔啦，可以方便隨時隨刻可以留意到我嘅出片時間啦。咁我哋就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